Hello， 大家好啊！灣區接駁阿強認得晒啦嗬。嗱，而家我帶到大家嚟到我哋南沙嘅橫瀝地鐵站就喺對面嘅啫。咁咧，我哋呢個樓盤咧叫做灣區金融城。嗱，睇到一個大招牌，我哋係央企嚟嘅，咁啊，所以大家買嘅時候咧都比較放心啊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將要入去售樓部之前咧，就同大家講講啦。地鐵站我哋就對面馬路。嗱，呢度睇到啦，藍色頂嗰度，嗱，過到條橋咧就有個島尖啦，島尖嗰邊嘅價錢咧同呢度哇爭好遠。當然一分錢一分貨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呢個央企唔差噶啦，睇睇外圍環境。同埋我哋前面一片草皮咧，呢度係無遮無擋嘅，以後都係。好啦，嗱，入銷售中心之前咧，大家記得訂閱我哋頻道灣區誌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入到銷售中心啊，請到阿蘇生同我哋做一個介紹嘅。嗱，我哋呢個位置咧就係灣區金融城。咁啊，介紹下我哋喺香港過嚟嘅一個交通啦，同埋我哋周邊嘅環境，包括商業中心啊嗰啲。咁咧，目前咧，我哋喺南沙嘅一個 CBD 橫瀝道呢度。咁樣咧，我哋點去到香港咧？可以海陸空三為一體嘅。咁首先咁犀利添啊！海陸空都玩埋。第一個咧，我哋喺我哋呢個南沙北站慶盛呢個位置，呢個有高鐵站嘅。呢個咧，目前有香港科技大學同埋咧港人民親子弟學校喺呢個位置，係由我哋嘅前特首啦梁振英佢喺呢個位置去搞嘅。咁呢度已經開學㗎啦，呢度有高鐵站咧，目前21分鐘可以去到我哋深圳北，35分鐘去香港西九龍站嘅。西九翻到過嚟慶盛都係30幾分鐘啊！35分鐘，所以咧有大量嘅港人嚟到呢邊讀書㗎啦。讀書都過嚟？冇錯，香港科技大學啊嘛。我以為讀小學嗰啲啊。小學都有喎，都有啊。港人民親子弟學校。係咩？係啊，有小學㗎，專為港人而設嘅喺呢個位置。係啦，咁樣咧仲有一個海上交通。海上交通咧就係我哋嘅南沙灣嘅南沙客運港呢個位置咧，坐船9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香港嘅中環碼頭同埋機場碼頭。係啦。其實喺選擇坐船嘅多唔多咧嚇？真係都多㗎喎，嚟到呢度咧大部分咧會嚟度去度假式啦，因為內南沙灣咧有南沙遊艇會啦，霍英東家族嗰陣時去搞嘅天后宮啦，係嘛？同埋有蒲洲廣場啦等等嘅都喺呢個位置。好多人去打高爾夫咧都會嚟嘅，係啦，所以有遊艇會喎，呢度就有遊艇會。高爾夫嗰係霍英東嗰個產業嚟㗎喎。冇錯。係啊，好多產業都係佢嘅喺南沙灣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海上交通啦。咁仲有一個高鐵站嘅話咧，就喺我哋嘅萬頃沙呢個位置。建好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接駁到去深圳，去到香港，即係相當於提供多一個高鐵站。喺我哋呢個樓盤過去，如果係10分鐘，過萬徑沙可能會近過去慶盛啊。冇錯，我想表達就係個路程問題。係啦，咁咧港珠澳大橋啦，係咪啊？過去都可以去到我哋香港啦。係啦，咁咧同我哋南沙都息息相關嘅。呢個就係高鐵啦，同埋海上交通啦。坪山島咧，當年2020年房價去到4到5萬蚊一方，以越秀國際金融中心為首嘅10大總部全部落位，仲吸引咗跨國企業阿瑪尼過嚟呢度打造時尚藝術中心喺呢個位置。為我哋啲業主去問呢個問題啦。咁既然間你而家係嗰個使用率係高出咁多咧，會唔會價錢方面又高咗咧？喺我哋廣州市呢邊嚟講嚟嘅話咧，豪宅本身就係比普通住宅會貴啲嘅。係，呢個冇問題。我即係話喺同等嘅情況下，即係比如講而家個公攤就冇咗啦嚇，即係新規又嗰個收益率高咗啦，同以前咁樣計咧，佢會唔會係個價格有啲區別咧？稍為大家都係普通住宅嘅情況下，未超過140方以上嘅大面積嘅情況下咧，會稍為貴2到3千蚊一方。新規係會貴少少，因為佢嘅使用率放翻喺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呢個嘢我哋亦都要同我哋嘅客戶交代一下，因為我哋唔做假嘅嘢，係咪啦？我係嗰句講嗰句。係。咁因為佢嗰個使用率係高咗，咁啊提高咗少少嘅價格係正常嘅，比較合理咯。係咯。因為至低限度佢使用嗰個面積咧，佢自己係知道啊嘛，同埋好透明度高啊嘛。繼續啊，你唔好意思，打斷你話題。都應該嘅，因為你要同客戶去保障到啊嘛，正常嘅。咁咧，我繼續介紹翻我哋嘅橫瀝島，我哋國際金融島，佢係南沙嘅全新名片嚟嘅。咁咧，我哋介紹翻我哋灣區夢城啦。
21年到25年，我哋都係銷冠呢個樓盤，即係賣得最好嘅，亦都係最高入住率嘅。一個站去到番禺廣場，兩個站去到南村萬博。咁番禺萬博呢邊嘅價錢去到6萬蚊左右㗎啦。另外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打風嗰時會唔會勁啲咧？呢度咁咧上個月大家應該知道颱風好犀利啦，9月份嘅時候。係啦，哦。咁南沙咧係一啲事都冇嘅。一啲事冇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係黃金內灣。我哋雖然我哋係靠海，但係我哋係唔近海嘅。係啦所以咧係比較安全，會比珠海稍微好少少個位置。因為咧，其實呢個問題咧喺我心目中都有咗好耐呢個疑問嘅，因為佢係珠江口，因為我都要為啲客戶去喺呢方面去考慮，係啦，自然災害嘅問題。梗啦，唔係你賣嘢俾佢，唔好呃佢先得㗎，係咪先？我哋好中肯嘅。已經有咁多年啦，南沙都唔係話一朝一夕，所以咧經過咁多次颱風，比以前最犀利嘅山竹啊，各方面嘅其實一啲事都冇。係啦，咁嘅情況啦。所以話啱啱個颱風走都無耐，我而家要問你呢個問題就係咁樣啦。南邊地鐵口、地鐵上蓋咧會做一個大型嘅 shopping mall，超市、商場乜都有。咁商業咪已經解決咗啦，冇錯，交通就解決咗啦，解決咗啦。學校，學校我哋本身自帶托兒所、幼兒園，同埋咧9年一貫制學校，而家起緊，27年嘅3月份起好。嗰邊咧通常嗰啲顏色都係學校嚟嘅喎。教育用地，咁呢邊咧9年一貫制學校已經起緊㗎啦。係啦，已經係見得到動緊工。呢度咧唔需要畫餅，就係見到乜嘢就係乜嘢啦。係咁嘅情況。醫療嗰方面咧？醫療咧有成個華南地區最大嘅中山大學附屬第一醫院，31層高，3梯6戶嘅，呢啲係正常嘅住宅。咁我哋有新規入門級嘅新規蘭園、愉景蘭園系列，地鐵口300米左右，2梯6戶，88做到全南沙首個3+1 4房2廳2衛，3+1。4房，95、117，138方可以做到5房。連埋加一嗰個啊？係冇錯，冇錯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新規愉景蘭園入門級別嘅。咁我哋嘅光壁景合明層喺度，第3種系列，就係我哋嘅能見天御府府系。大平層就喺嗰度。冇錯，3梯3戶，有133方、205方同埋228方。係啦，玻璃幕牆為主嘅。嗰個大平層咧就一定要睇下㗎啦。另外一個咧，你頭先講話88可以做到4房嘅，我亦都好有好奇心睇下係點樣。好。因為畢竟你嚟講，你88個面積唔大，但係你做到4房，我睇個空間有幾大先。好。係啦，佢可以滿足到部分需要4房嘅客戶，但係咧目前可能佢暫時嘅財力就係去到嗰度200萬左右出頭嘅。咁佢亦都需要去照顧到呢啲人群。係啦。你講係88平方幾多錢啊？200萬左右嘅一個級別。200萬左右。冇錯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過睇睇。好，咁我哋不如睇95方4房，同88方一樣嘅。比例縮細啫。有冇88嗰個？88嗰個冇喺呢度。要去睇實體。一陣間上實體碌一碌去咯。咁嗱，咁我而家阿蘇生介紹到我哋嚟睇呢個95嘅，95嘅係幾多房啊？4房2廳2衛。4房2廳2衛，其實同88嗰個一樣，只不過呢個比例縮細咗，向外打咗少少。冇錯，一個向北，一個向南。呢個係向乜嘢？95個向南。95。呢個入門通道。呢個呢邊有 U 字型嘅廚房，精裝膠標，做台煙機、洗碗機都係自帶嘅。交付嗰陣時呢個係牆身嚟㗎。冇錯，交付呢個係牆身，呢度咧係玻璃推單門。咁咧我哋做呢個理念咧就係無樑一體化設計，上面係冇樑嘅，你可以打咗。冇樑，我以後真係冇樑添喎。係啊。嗱，而家我哋睇呢個咧就係一個樣板間，佢係即係將個牆體係拆咗嘅。咁咧呢度咧我哋係做到全屋精裝啦。係啦。3+1 4房有連接咗大陽台，以前咧個陽台咧就客廳幾大，陽台幾大，咁而家咧可以做到就係連接咗次卧。延伸咗過去。延伸咗過去，咁使用嘅空間更加大，而且喺我哋廣州呢邊嘅話咧，陽台贈送1半嘅。收個洗衣機喺呢度，陽台 OK 啊。打側張台可以開到台啦。喂，佢呢度係做咗啲櫃嘅裝飾㗎喎。咁如果佢係交付嗰陣時咧，呢度又多到40公分㗎咯喎。咁啊睇下你自己搞咩落去啦。酒櫃有乜都 OK 嘅。我覺得搞個酒櫃好過而家喎，好似衣櫃咁樣，係嘛？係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書房啦。書房咧係直通出去個露台嘅。銜接翻啱先嗰大露台嘅。咁啊唔使睇啦，衞生間千篇一律㗎啦。
啊，睇完衞生間，睇下兒童房啦。兒童房度咧有一個飄窗台咧，啊都幾好嘅喎，俾啲細路仔玩喎喺度。但係要搞個防盜網仔先得喎。即係畢竟嚟講個玻璃啊。嗱，呢個就係一個細房，咁啊細房不過不失啦。你話佢大又唔大，細又唔細，話明細房㗎啦咁樣。嗱，主人房，佢個條大柱啊，肯定係啱先嗰度，但點解係會中間咧？我都覺得奇怪。咁嗱，佢呢個飄窗台好誇張喎，成米咁滯喎個幅度，完全係張單人床啊！咁啊依邊亦都係，嗱佢呢度咧真係多咗好多嘅。咁你如果可以拆埋佢，咪差唔多啦。都好嘅，其實唔瞓床瞓呢度，兩公婆嗌交咪掟一件過嚟咯。好衰啫，我咁講係嘛？唔會，啱嘅。你個床頭打交，床尾未和，咪嗌佢過去係啦。嗱，係啊，嗱，淋浴間都 OK 㗎，撐得起隻手㗎，咁啊喺度好 fit 喎，真係做得真係叻仔，啱啱好。個馬桶係啦。可能連趟門會好啲啦。趟門咧佢唔夠趟啊，呢度入唔到去喎，唔夠趟嘅。都係咁啦。哇！真係邊有咁叻㗎？做到咁叻㗎？你話真係用 C 嚟做單位啊？真係幾多 CC 啊？真係好似啲機械佬咁樣。嗱呢度咧佢利用咗一個位做到個衣櫃。其實都放到好多嘢嘅，上到頂就頂天立地。咁啊，基本上個情況就咁樣啦。阿崔生係咪？係，冇錯。嚟嗰度呢個飄窗台嚟嘅。飄窗嚟嘅。我初時點解嗰度咁大嚿嘅嘢喺隔離留咗個淋浴間添咁啊3+1房啊嘛，呢間係加一房嚟嘅。依間反而加一？呢間係加一房，所以你見到佢嘅牆體係唔同嘅。正常嘅房係有飄窗噶嘛。係啊，咁呢個咧就係有一半窗咯，半窗為主咯。哇！依個加一房正噃。係啊，所以贈送得比較多。所以點解90幾80立方都可以做到3+1 4房？交樓嘅時候都係咁樣。冇錯，我哋會做好裝修啦，唔需要你去打牆、做木地板、封窗，我哋乜都搞掂。即係搞掂晒。係。有吊頂，但係我哋唔送中央空調。中央空調嗰啲唔好諗佢啦。係。即係呢個燈帶嘅吊頂係有嘅。有燈帶同埋吊頂係有。咁啊，廚房同埋走廊嗰度都係有嘅。有，其實我哋精裝咧就係佢買家私，正常買沙發啊、餐台椅啲就可以拎包入住㗎啦。係啊，唔需要搞硬裝上面嘅。係啊，但係有好多係啲天花未必包㗎嘛，所以我會問你係啊，好多天花唔包就成條線咯，就可能冇咁靚咯，冇所謂。咁啊，仲有咧一幅櫃係自己做嘅。係冇錯，你自己搞嘅。你翻嚟嗰陣時咧係一幅牆嚟嘅。冇錯。但係佢會有好多嘅空間咯，譬如講呢啲凹位落去嘅空間，呢啲空間係有嘅，到時可以放冰箱。係啦，咁我想問呢度係唔係有條柱咧？係。怪唔知咧，我就覺得都奇怪。依邊咧，依邊又係啊？呢個本身係幅牆嚟嘅。嗱，而家嚟到101方嘅，3房2廳2衛。頭先咧95方就4房啦，大家睇下有咩區別啦。我都想知道。啱先我問一問，呢個花園係公用，原來公用空間定係咩嘢？呢個一佈建嘅時候陽台嚟嘅。陽台嚟嘅，即係都係自己買埋嘅室內嚟嘅。冇錯，但係贈送一半咯。即係俾一半你啦。係啊，贈送一半空間，送一半。不過就出奇喎，咁喺門口會有個陽台仔咁啫。佢入戶花園嚟講，我開放鞋櫃啊嘛。係啊，呢度咧佢唔係半開放式廚房嚟嘅。佢係咁做呢個造型，俾大家知道我哋嘅牆可以打咗佢，你可以按照咁嘅創意理念去設計，咁就會顯得成個空間咁就好大啦。嗱，佢一關晒咧，拉埋嗰度咧一個直角嘅。如果你因為中國人中意爆炒，中意一啲炒餸食下有油煙啊嘛，就可以關咗佢。咁如果我唔中意爆炒啦，我想打翻開佢，可以做下啲餃子啊、中西廚啊、合璧啊咁樣咯。嗱先嗱，關埋個感覺就係咁樣啦。一間玻璃屋，推翻去又係咁樣。不過推開咗咧，就空間感大好多。好大啦！呢個就係樹廳設計嚟嘅。8餐一連埋一齊，同樣都係廳出陽台有大陽台。係啦，層高3米。陽台亦都係通到過嚟呢個房嘅。呢個房係長啲喎。
嚇？呢3間房就會大少少，因為畢竟佢101方啊嘛。多咗6方，哦，咁係，係啊，再少咗個房。呢個係冇加一係嘛？呢個咧冇加1房，就正宗嘅3房2衛。所以佢房間稍微大啲，標準嘅。咁我想問咧，咩依間同95嗰個總價爭幾多？總價一致。一致。都係230到250萬之間。哦。只係佢呢個方數大啲，所以咧呢度單價就低啲。個方數細啦，咁佢總價單價高啲。哦，明白。嗱咁啊，價錢一樣，一個101方，一個95方，咁啊睇下你選擇邊個啦。啊，要中意4房嘅就95方，啊3房空間大啲嘅就呢個101。咁啊，如果你按照平方賣出去咧，咁啊真係按照3房會順啲係，因為你將來你可能會賣嘅嘛，有呢個機會係嘛嗱，咁好多都要考慮到話，我日賺到錢我就賣啦。睇需求咯，係咯。目前佢而家嘅需求，如果佢係啱好30歲咗又生2個小朋友，要老人家過嚟湊，咁你2個小朋友各一間房，老人家一間房，咁自己一間房，咁起碼佢要4房，但係佢嘅目前出嘅價錢大概就可能係230到240左右，咁佢揀3房咧。就要搞一間房做上下床，就做唔到4房嘅效果。95嗰個幾好嘅其實。新規100%大使用率，佢就唔需要，即係冇乜公攤㗎啦。呢個咧都有公攤10%。依個係舊規。嗰個新規。冇錯。睇下先。喂，咁佢新規都。其實跌翻條數係差唔多嘅。但係新規係冇乜點加你價喎就。係。佢4房喎。係啊。而且個主人。但係你嘅單價就貴咗。貴咁你輕貴少少正常嘅，大佬你使用你多咗咁多面啫。呢度你好多客戶都明，但係得我哋呢度嘅好多客戶都知道呢個情況嘅。因為佢嗰間咧嗰個大房咧，佢一個直角位啊，嗰個窗台好正嗰度。呢個133方，4房。喂，有啲嘢睇喎，一入嚟。呢度係咪㗎？呢度係咪自己嘅又係？冇錯。哦。3梯3戶，佢電梯咧係專梯專戶嘅。一電梯上嚟到自己屋企門口，有10個方。呢個就叫大平層嗰啲係嘛？冇錯，系列嘅。OK， 130幾，133啊？133，呢道門，單單呢道門都20萬，一級最鋁門。哦，咁即係夠晒安全喎，幾廿個窿喺度啊！有4合1人臉識別、指紋密碼同埋嗰個鎖匙，係啦，4個4合1嘅。哦，廿柴。智能空間。入到嚟咧，佢呢度有個玄關櫃。呢個櫃有嘅。有嘅。同呢個有冇區別啊？到時送嗰個。顏色少少分別，但係其他差唔多。啲石咧？係冇嘅，空嘅。哦。其實空嗰仲好，可以放嗰啲拖鞋啊。係啊，如果你咁阻住咗，好似有少少，即係唔係好合理啦。哦。係啊。咁入到嚟嘅話咧，就橫廳式設計。呢個廳好大，客餐廳連埋一齊。哦。133方，4房2廳2衛。呢個大平層啊，我哋先嚟。外立面係玻璃幕牆。哦，先嚟揾食先，睇睇個廚房啊！廚房夠晒大啦。U 字型嘅大型廚房。做台煙機、洗碗機係都有晒，上下嘅一個電櫃、櫥櫃都係大牌子去打造嘅，送嘅。見到都係喐得都係你嘅都話，唔係喐得就唔係你嘅，顧緊嗰啲係你嘅廚房廁所。咁啊，呢度咧3個人操作得，呢個係小孩房係嘛？兒童房啦，最細嘅一間房。大家睇睇啦，最細嗰間房都咁大。冇錯，我哋嘅層高做得豪宅嘅層高3米1。呢個3米1。OK。呢個房有幾大啊？有幾多面積啊？呢個房大概係有9.5個方。9.5個方。係最細嘅一間房。最細一間。呢度咧，呢有42個方。40幾個方好大啊！冇錯。呢個咧係其中一間次臥。首先佢圓形嘅玻璃幕牆式打造。你好似住喺一個水晶盒嘅一間咁樣。係啦，全方位通風透氣採光，特別靚。咁樣咧，我哋做個全南山目前最窄嘅飄窗，30公分。正常嘅飄窗係60或者80。咁嘅話咧，就會阻住咗你行路嘅一個空間、活動空間。咁樣我哋將佢窄咗到30公分左右，咁樣釋放嘅更加多嘅自由空間，實在嘅一個空間面積就俾到我哋嘅業主啦。係啊。佢本身個窗台都係咁闊嘅啫。正常就係60到80。
哦，有咁闊嘅。咁我哋紮到30公分。即係咪你哋自己去打咗佢㗎？我哋打嘅。即係交付嗰陣時有冇錯，我哋交付嘅時候就已經幫你打好啦。哦，啊，到時係咪都係咁樣一件大玻璃嘅？唔係，我哋可以提供呢個渠道嘅，就等你去封窗。我哋做呢個封窗嘅意義就係同你講，而家允許封窗啦。因為以前係唔俾封嘅。係啦。咁啊，交付嗰陣時係點啊？交付嘅時候咧，就係正常嘅1.5米嘅欄杆，有玻璃，玻璃欄杆。咁中間呢度咧就係會有立體窗。正常嘅推拉窗，有個1.8米嘅大陽台。係啦。嗱，其實我有一個疑問啊，又好撚多疑問啊，真係。就算你可以俾佢咁樣封窗，提供咁嘅渠道，哇！佢件玻璃點吊上嚟啊？而家喺樓上一件過。一件過咧，正常而家其實好多豪宅都做得到嘅。係啦，有專門嘅吊玻璃嘅機器。係啦，唔使擔心呢一點。我係唔擔心，但我覺得嗰個吊嗰個費都唔少啫。嗱，因為我有豪宅嘅，即係好似人哋話齋買一隻雞唔爭支豉油咯。因為我喺一個裝舊咁嘅玻璃要幾多錢到咧？大概係5萬到8萬蚊，睇你裝個玻璃品質。係啊，5萬到8萬蚊左右。好，我哋再入嚟睇下先。我哋特登打通咗。為我哋嘅主人咧，呢邊主人家呢邊咧做咗個房中房。咁呢度咧可以做一個書房或者係做衣帽間。係咁嘅情況。如果佢唔需要，佢覺得一定要4間房，唔緊要。我哋交付嘅時候就係4房。只係同你講，我哋呢個牆體可以打咗佢。係咁嘅情況。表達一個意義喺度。係啦，會更加好用啲。睇你中意啦，我覺得啲嘢就。冇錯冇錯。有時即係你係夠住嘅，又唔需要搞咁多間房嘅。冇錯，佢可以變動，起碼佢有變動嘅機會。好多開發商係連變動嘅機會都冇，做晒實體牆啦。係咁嘅情況。OK，嗱咁啊，而家呢個130幾方就係咁嘅情況啦。133方。133喎，好靚仔喎 number。嗱，其實我哋而家睇到幾個樣板間咧，基本上即係都透晒底㗎啦，俾啲客戶咁樣。客戶咧亦都，我相信睇到之後，自己都有一種思維喺度㗎啦。咁啊啱咧，就記得訂閱我哋頻道，俾電話我哋公司，咁啊實會帶你嚟親臨現場感受一下啊，帶埋錢上嚟落訂 OK。好啦，咁啊唔該曬蘇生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就由我哋原來個樣板間嗰度過到嚟我哋呢個實體樓呢邊啦。嗱，我哋大家睇睇啦。能見天如虎，新規光景大平層。嗱，咩叫新規咧？我哋入去睇睇就知啦。同我哋以前嗰啲係唔同嘅，嗰個使用面積咧係增大咗好多嘅。OK，嗱，而家入去呢度睇睇先。面對光景啊，嗱，呢度就真係一個豪宅嘅地方啊。況且嚟講咧，大平層咧。唔係度度有大平層嘅噃，你話複式就有咗，但係大平層俾你個感官係唔同噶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去睇睇先。大家嚟到我哋一個現場嘅一個205方嘅大平層啦，4室2廳3衛啦，唔使爭廁所用啊！首先入到嚟呢度咧有一個玄關位嘅，然之後咧有一個鞋櫃，唔係鞋櫃啊，真係唔好意思。我哋放包包嘅，你啲貴鞋嘅，擺曬喺度，入到嚟先換一換嘢。嗱，睇到啦，一個大廳就係咁勁啦，大廚房，先由呢邊入掃過嚟，睇完廚房呢度咧，佢仲有一個生活陽台嘅，生活陽台咧，佢洗衣機同埋呢個曬晾都 OK 㗎，呢度將你哋嗰啲即係唔係咁想見光嘅嘢可以擺喺度啦。咁另外嗰個咧，嗱，廚房就夠晒大啦。好啦，睇睇我哋嘅大平層。我哋先睇下啲房間先嚇。咁嗱，公用嘅衞生間咧，唔好講千篇一律啦，9成9都差唔多噶啦。咁因為咧佢都係比較闊啲噶。呢個同頭先嗰啲真係有區別啦。所以即係豪宅，即係豪宅啦。你睇我哋都幾講衞生，你淨就係咁樣都要搞個電喺度。呢度有一個書房。如果喜歡畫畫嘅，可以做個畫室；喜歡交友嘅，可以揾啲朋友仔喺度打下麻雀、坐下大碟。好似好難倒咁啊！而家搞到嗱，呢度咧呢個客房咧叫細房啦，都 OK 噶，光景。不過咧有一樣嘢，第日呢度會唔會起咧就唔知啦。
反正斜斜地出去實望到條江嘅。哦，呢度係一個地梁嚟嘅，呢啲係。地梁嚟㗎 OK。係。嗱，如果係咁樣唔起嘅話咧，就真係靚仔㗎。啊，呢度真係私密性係有，着唔着都唔得，反正你對開就江景嚟㗎啦。套房個牆身地面啲大理石，哇！真係嗱上到檔次，真係檔次啊！亦都係弧形玻璃啦。啱先銷售喺嗰個樣板房嗰度已經講過啦。啊，將呢個窗台又推到幾廿公分，咁啊多到個使用面積。嗱，呢個就係實體房啦，實體嘅樣板間，我哋以後買嘅同埋見到嘅就係一模一樣㗎啦。啊，睇完嗰度咧，我哋出嚟睇睇我哋嘅大廳。唔係，我哋都睇埋間房先。嗱，呢個先至係主人房啊，呢個先係啊，呢個衞生間仲更加大添。同樣都係呢個江景。都係270度啦。原來咧佢個窗台就咁闊㗎啦，真係呢個咁闊㗎啦。嗰邊咧就殺咗一半改入嚟。咁啊，呢度咧又因為地梁嚟嘅，所以啲唔喐得嘅，嗰啲佢能夠喐都喐咗㗎啦。嗱，大家睇睇啦，我哋呢個就係佢嘅餐廳位置啦。一般人都啲有錢人家開會啊，分金分銀啊，喺度攤晒出嚟講㗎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而家呢個客廳啦。客廳佢個開間真係好勁。嗱，佢呢度一個大落地玻璃咧，你望落去嗰個觀景啊，同埋嗰個豪氣感好重啊。另外一個咧，好好一個地方咧，以後就一定係一線光景㗎啦。而家前邊嗰啲係全部都係市政設施嚟嘅，綠化嚟嘅。佢絕對係唔會起樓嘅，所以咧呢個環境同埋我哋呢個方位啊，就絕對係一線光景嚟嘅。嗱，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呢個係實體嘅樣板間一個交付標準。嗱，大家睇睇呢度亦都係一梯一戶嘅，整個空間幾乎係自己用嘅。當然你唔好擺到垃雜嘅嘢出嚟嘛。但係呢個係佢一梯一戶空間自己嘅。嗱，咁入到嚟之後咧，呢個亦都係包含咗。咁我哋關翻隻門先。嗱，佢亦都係一個白牆啦。咁咧依邊嗰個電視嘅背景係有嘅，咁亦都係包含咗我哋嗰個使用嗰個 OK 嘅。我哋曾經擔心過話嗰隻趟門嗰度咧，原來咧佢已經係做好咗噶啦。我亦都好擔心有一樣嘢咧，咁大件玻璃點吊上嚟咧？原來佢交付嘅時候已經係有噶啦。所以我哋所擔心嘅嘢咧，而家喺度已經解決晒啦。咁仲有一個咧，嗱，大家睇睇佢呢度咧。係有一個電掣電源同埋一個遙控嘅開關嘅，就係俾佢個窗簾嘅，即係自動窗簾嗰啲兩邊都有嘅，佢呢度做得好好嘅一樣嘢。咁睇睇我哋呢邊嘅房間啦，交付就係咁樣啦，都幾大㗎其實。而家咧佢又貼咗呢啲紙喺度咧，就為咗保護啲窗戶啊嚇。當然你住嗰陣時咧，你可以用又可以全通透嘅。天花都有喎 ，OK 喎。睇睇先，呢度仲有另一間房。喂，佢個深度都幾深㗎噃，係咯。張床咁樣擺，床頭櫃兩邊床頭櫃仲可以擺個衣櫃。呢度整部，而家唔睇電視，睇乜鬼電視啊？而家睇手機。廚房你見到嘅嘢全部有晒㗎啦，全部都係你嘅呢啲。就係個雪櫃冇，雪櫃因為留到係兩門嘅，佢留到兩門嘅雪櫃嘅，做得幾好。大家睇睇地面咧，佢有兩個地插嘅，有兩個地插咧，佢係預咗呢度一個餐台打邊爐嘅，另外一度咧可能去隔離飲茶嗰啲。需要到用地插嘅，咁依邊咧佢亦都係設置咗一個電源、供水同埋一個去水嘅，係俾你放洗衣機嘅位置嘅。其實就當然啦，如果你係放洗衣機攤開晒嚟睇咧，就可能有啲唔係咁舒服咯，望落去。但你呢度可以做一個裝飾架噶嘛，裝飾架擺到靚靚仔仔，有一個景象啦。
咁啊睇下依度啦，嗱呢個公共廁所咧就係咁依揦揦佢算啦。哦，咁啊仲有咧客房啊，嗱其實所有嘅窗簾位佢都預晒啲嘢嘅，又預晒電源㗎啦。哦，冷氣機咧其實佢呢度咧又唔係話咩嘅，佢都做得好好嘅，啲位置已經同你設置好晒。咁啊仲有一個主人房哇！有間新唔新大啊？嚇！做兩個盤都得喎。係啦，本來有啲浪費喎。本來應該做兩個盤啊。呢個係有少少失策，不哦，哇自己換揾嚟搞嘅啫又係，一喐手又唔想搞嘅啦呢啲。嗱主人房啊，都係270度嘅一個觀景。嗱呢個就同我哋喺樓下嗰度有一間樣板間咧，去帶埋家私嘅，就係都係呢個面積啦。但係呢個咧就係交付標準。啱先我哋另外一個樣板間咧就係去創作嘅樣板間，咁啊有對比啦。睇到佢收樓嘅時候嘅，同埋佈局咗之後嘅，就係咁樣啦。嗱頭先我哋喺異地樣板間即係喺細樓部嗰度睇嗰啲咧，就係一個另一個感覺嚇。嗱我哋嚟到呢度咧係實地一個樣板間咧，第一大家睇到現有嘅嘢就係現有嘅。另外一個咧，我哋呢個係大平層嚟嘅，呢個係200零幾方嘅一個大平層。咁咧，佢亦都展示咗需要到呢個咁即係嗰個咁豪氣嘅地方咧，就揾呢啲very good啦，係啦，因為咧大戶人家通常睇嘅都係睇佢一個展示面係爭好遠嘅。咁大概呢個係咩價錢咧？我哋喺我哋嘅片尾嗰度會同大家會有交代一下嘅啦。咁其實咧呢樣嘢咧，亦都係一個大概啫。我哋個朋友仔咧，如果係有咁嘅需求或者有咁嘅意向、喜歡嘅，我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嘅現場，俾電話我哋，同埋聯繫我哋嗰個客服。另外一個咧就係關注我哋嘅頻道啦。了解清楚咧，就帶大家上嚟到現場睇，俾你一個親身喺現場感受，同埋咧佢最實際嘅一個價錢俾到大家嘅。呢個就係我哋要俾大家嘅一個承諾嚟㗎啦。OK， 呢次節目亦都差唔多啦。我哋平層又好，洋房又好，都睇過晒啦。我哋呢期節目亦都差唔多咯喎。我哋下期再見啦。OK，拜拜。